我不嬲咧都好建議而家玩緊串流嘅師兄咧，其實佢點都要買翻部 Transport 咧去做翻個 reference 嘅。不經不覺我都拍咗成1000條片㗎啦，俾個 like 支持下我繼續拍攝更加多嘅音響器材評測，或者更加多唔同類型嘅影片分享啦。最重要當然係訂閱 HiAndy 嘅 YouTube channel 啦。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喂，Hello，大家好啊，又係槍王啊！喂，今集咧同大家講下而家台面呢兩部啦。嗱，呢兩部咧就係嚟自國內品牌嘅愛樂音頻。咁大家如果之前咧有睇開我個 Facebook 或者係話HiAndy 討論區嗰度咧，其實我之前咧都有影咗好多相啦，有關呢兩部嘅 Transport 啦，再加埋嗰份 DAC 嘅。咁而呢兩部 DAC 咧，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啦真係好靚仔嘅。一陣間我俾啲相俾大家睇下。而家咧就咁睇咧，其實就已經覺得好靚噶啦。咁話說咧，其實喺2-3個月前咧，我就喺淘寶嗰度咧，咁我係見到呢一部機嘅。咁因為我不嬲都可能睇開啲音響啦，咁所以淘寶有陣時都會彈一啲有關音響嘅器材出嚟嘅。咁偏偏咧呢一部機咧，我一望上去咧，我咦咁靚嘅，咩國家嘅牌子嚟嘅咧咁樣？我真係開頭咧一睇嗰陣時咧，我以為係歐洲牌子嚟嘅。因為佢個金工真係做得好靚好靚，咁跟住咧我就入去個 comment 嗰度咧睇翻佢哋啲評價嗰啲啦，所有嘅買家已經買咗嘅用家佢哋對呢部機即係 CDT-6 Mini 係我都仲未介紹呢一部機，我一陣間先同大家講呢部 CDT-6 Mini 同埋部 DAC-6 Mini 咧，佢哋嗰個評價係十分之高嘅，咁所以咧我咧就聯絡翻愛樂音頻嘅老闆咧，就問佢：喂，可唔可以 send 一部落嚟俾我測試下咁樣？因為我對呢部機咧，我覺得好有興趣嘅。我不嬲咧都好建議而家玩緊串流嘅師兄咧，其實佢點都要買翻部 Transport 咧去做翻個 reference 嘅。咁而我一直咧，其實我都好留意一啲比較抵玩啲、又靚仔又要靚聲嘅 Transport。其實我不段都有留意緊，咁我諗住咧就即係當然啦，我自己都要用啦。咁二來咧就係我想揾一部咁靚仔有靚聲嘅機咧去介紹俾大家嘅。咁結果咧而家我終於揾到啦，就係今集嘅主角啦 ，CDT-6 Mini 同埋部 DAC-6 Mini 啦。嗱，咁一貫慣例啦，咁以我過往介紹一個新嘅品牌嘅話咧，咁我哋都會去翻佢個官網嗰度咧睇翻究竟佢而家有啲咩嘅型號先嘅。愛樂音頻呢一間公司咧，其實佢喺2013年咧喺佛山咧就已經成立咗噶啦。咁而佢呢間公司咧，主要咧都係以生產數碼嘅 Transport 啦，或者係 DAC 啦為主嘅。嗱，咁而喺佢個產品線嗰度咧，而家咧 total 咧就有5部嘅 Transport 嘅。我哋首先講咗 Transport 先啦。嗱，分別咧就係佢個旗艦級啦，就係部 CDT-6 啦。咁而大家見到啦 ，CDT 咧一睇就知道係 Transport 嚟㗎啦。咁而佢分開兩嚿咧，下邊咧其實係個電源嚟嘅，咁而上邊先至係個 Transport 嚟嘅。咁跟住再對落咧，就已經係部 CDT-6M 啦。跟住咧就到 CDT-6S。咁再跟住咧就係今次嘅主角啦，就係 CDT-6 Mini。而喺6 Mini 再對落咧，都仲有一部嘅，就係 CDT-5 啦。咁大家睇到呢5部 Transport 咧，其實都知道啦。佢而家咧係分開咗兩個 series 嘅，一個咧就係 Series 5啦，而另一個就係 Series 6嘅。咁而喺 Series 6嗰度咧，全部嘅 Transport 咧都係用到 CD Pro 2嘅光頭噶啦。咁而 CDT-5咧，佢就用咗 CDM4 呢一粒嘅光頭嘅。嗱，咁而佢呢4部6系嘅 Transport 咧，其實主要嘅分別咧就係嗰個電源啦。當然你話旗艦級 CDT-6嘅嗰份電源就係最靚噶啦。嗱，咁而6係最入門嗰部就係今次嘅主角啦，部 Mini 啦。咁但係部 Mini 咧個電源咧都唔少嘢嘅。一陣間我講到佢內籠個佈局嗰陣時咧，我再同大家慢慢介紹啦。嗱，咁而喺解碼嗰方面咧，咁暫時係冇5系嘅，主要咧都係分翻6系嘅啫。咁而6系咧就有3個嘅型號嘅。咁包括咧就係 DAC-6 啦，就係佢個旗艦解碼啦，跟住就係 DAC-6S 啦，咁而再對落咧就係 DAC-6 Mini 啦，就係今次嘅主角之一啦。咁我哋去得佢個網站嗰度睇咧，不如我哋睇埋佢 CDT-6 Mini 同埋
DAT6 Mini 嗰個賣點先啦。咁跟住咧，我先同大家聽下歌，慢慢玩下呢部 CDT6 Mini 同埋 DAT6 Mini 佢各項個賣點係點樣啦。咁首先我哋講咗 CDT6 Mini 呢一部嘅 transport 先啦。頭先講過啦，全個錄係咧都係用 CD Pro 2嘅光頭嘅，咁而份線路咧亦都係自家設計啦，咁而亦都係用咗粒好靚嘅鐘啦。咁而喺 IES 嗰方面咧，亦都係可以兼容到不同嘅解碼定義嘅。咁而入邊嘅佈局，佢嘅隔離倉啊嗰啲啦，亦都係做得好靚嘅。咁跟住咧，我覺得值得講嘅咧，就係佢係少數有得提供10 Mbps 嘅時鐘輸入同埋輸出嘅端子嘅。咁另外咧就係話佢嗰個焊石啦，焊石就係用咗 Cardis 啊、Audio 6啊或者 WBT 啊等等去調聲嘅。咁做有一個咧就係話佢個 OLED 呢一個嘅顯示屏啦。真係好靚，佢嗰個仔細度係好高嘅，同埋咧佢有一俾你調個光亮度啦，同埋可以熄咗佢嘅。咁而成部機嘅 CNC 嘅車工啦，亦都係好靚啦，大家而家都見到啦。嗱，咁而部 DAT6 Mini 嗰個賣點咧，第一個就係佢個解碼芯片咧，就係用咗 AK4499 ESEQ 嘅。咁另外咧喺嗰個解碼嗰方面咧，佢最高咧係可以 support 到由 PCM 升頻到去DSD 512咧都可以嘅。咁至於佢個輸入嗰個頻率嗰度咧 ，PCM 咧係可以 support 到44.1至到 768K 嘅。咁而 DSD 咧就由64去到512咧，佢都可以 support 到嘅。一陣間我同大家咧講到個機背嗰度咧，大家會見到佢有同軸啦，即係有 RCA 嘅同軸啦，跟住有 BNC 嘅同軸啦。嗱，咁而同軸咧，佢最多咧就可以 support 到去到 DSD 256嘅。咁而 HDMI 即係 IES 啊，或者係 USB 嘅話咧，最高係可以 support 到係512嘅。咁我哋講完佢個賣點之後咧，不如我哋而家睇埋佢個機身究竟有啲咩嘅掣先啦。嗱，我哋睇咗個面板先啦。嗱，面板你哋而家睇到啦，呢一度啦，或者我不如我 po 張相俾大家睇下啦。嗱，佢個面板咧主要咧就有6粒掣嘅，咁包括咧喺個 OLED 左右咧就係嗰個揀歌嗰2粒掣啦。咁跟住咧就係粒對落咧就係粒 standby 啦，跟住咧就係粒暫停掣啦，跟住有粒 play 掣啦，有粒 stop 掣啦。咁個面板咧就好簡潔嘅。嗱，咁喺個 OLED 上邊咧就係佢公司個英文名啦，就係 Philharmonic Audio。咁跟住咧我哋睇埋隔離嗰部機啦，就係佢部 DAT 咧，嗰個面板咧亦都係有6粒掣嘅。咁而分別咧就係最左手邊就係粒 standby 啦，即係喺粒 OLED 嘅左手邊就係粒 standby 啦。咁而右手邊就係粒 input 掣啦。嗱，咁如果粒 input 掣咧就係俾你揀翻 USB 啊、IES 啊或者同軸嗰啲輸入嘅。咁而喺下邊咧就係有個 display 啦。咁如果 display 頭先講啦，就係話佢係可以俾你調校下光度啦，或者甚至乎熄咗佢嘅。咁而個 UPS 減同埋 UPS 加咧，最主要就係俾你揀翻個 filter 嘅。咁跟住咧，我哋睇埋佢個背板啦。喺背板嗰度咧，我哋首先講咗個 CDT 先啦。咁喺最左手邊咧，就係有個 input 同埋 output 嘅。咁而呢兩個咧，就係佢個10 Mbps clock 嗰個 input 同埋 output 啦。咁而跟住再隔離咧，就係有個 upsampling 嗰個掣嘅。嗱，咁而呢粒掣咧，我覺得係好正嘅一樣嘢嚟嘅，因為咧你係可以透過呢粒掣咧，直接去選擇翻。透過呢一部嘅 CD Transport 咧，去升頻咗先嘅。嗱，佢咧就有3段俾你選擇嘅，包括咧就係 CD 本身嘅44.1啦，跟住再升頻到去 PCM 嘅192啦，或者甚至乎係 DSD 嘅64，係有3個選擇俾你去 upsample 嘅。咁跟住咧就係個 digital output 啦，咁佢咧包括有 IES 嘅 output 啦，有同軸嘅 output 啦，同埋 AES 嘅 output 都有嘅。咁我哋睇埋個份 DAT 嗰邊啦。嗱，咁份 DAT 咧最左手邊咧，亦都係個10 Mbps clock 嗰個 input output 嚟嘅。咁跟住咧嗰個 digital input 嗰方面咧就真係齊晒㗎啦，包括有 AES 啦，有 BNC 頭嘅同軸啦，跟住有 Coaxial 即係 RCA 嘅同軸輸入啦，跟住咧有個 IES 嘅 A， 有個 IES 嘅 B 啦，就係俾你應對翻你用唔同嘅嗰個叫做定義啊。嗰個 IES 嗰個定義格式啦，係啦，咁你可以自己選擇嘅。嗱，咁而再對上咧就係個 USB 嘅 input 啦。
嗱，咁而喺 output 方面咧就有齊晒平衡輸出啦，同埋 RCA 輸出㗎啦。咁對落咧又係有個 IEC 嘅插啦，同埋個 on off 掣啦。咁跟住咧，我哋咧講埋佢個碟閘啦。嗱，佢個碟閘呢一個嘅碟閘咧，我問咗佢個老闆咧，其實呢一款嘅碟閘佢哋已經試咗好多不同嘅重量啦、材質啦。咁最終咧就係選擇咗呢一個嘅形狀啦。咁而呢一個嘅金屬碟閘咧，下邊咧亦都係有塊絨布喺度嘅，咁啊唔會整花了隻 CD 㗎啦。咁跟住咧，我哋而家我插翻電先，插完電之後咧，我再同大家講埋佢嗰粒掣，好過癮嘅嗰粒掣。咁眨眼咧，我將套 CDT6 mini 同埋 DAT6 mini 咧，我就放翻喺快靈震台上邊啦。嗱，因為咧佢兩部機咧都係半機設計啊，咁所以咧其實啱啱好一快靈震台咧係擺得晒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嗰個機架咧本身可能真係得翻一個位嘅話咧，唔需要擔心嘅，兩部機一齊塞晒入去得㗎啦，啱位嘅，夠位嘅。咁至於今次我用嘅組合咧，就係部 Audio Research 嘅 Reference 10做前級啦，跟住部 Vitus 嘅 SIA030去做後級啦。咁跟住咧就係推對 Audio Vector 嘅 Tri-Piece 啦。咁而家咧同大家一齊去玩下，究竟佢個聲頻嗰個組合係點樣啦？因為我覺得好好玩嘅成件事。嗱，首先咧而家咧我就將佢，我係咪應該要揾多個 cam？不過都唔使啦，你都睇到嘅。嗱，而家咧我就係 DSD 64嘅，咁我而家咧就將佢轉翻做44.1先，係啦。咁喺後邊呢度咧，唔係啊，喺呢邊，係啦。嗱，咁拍咗粒掣之後咧，佢呢邊咧就會喺個 DAT 嗰度咧，你就會見到44.1嘅啦。咁好啦，唔講咁多啦。咁而家咧，我哋就聽咗44.1先。咁而個 filter 度咧係0嘅。嗱，咁而個接線方面咧，我就用咗條 MPS 嗰條 I2S 嗰條 HDMI 線嘅，係啦。咁我而家咧就播一小段歌俾大家聽下先。咁我哋就聽隻 Dali 嘅紅色 CD 啦。